你而家咪我而家錄緊啦，你係咪按出發啊？你講嘢啦，開始啦。依家呢個就係隊長啦。唔係啊，呢個呢個敵人嚟㗎。敵人要打佢，係啊。開始作戰。有好多機啊！哇，原來就天使喺呢度。唔用技能 MP 啊 ，MP。發動 MP。嗯。打邊隻好咧？你做啊！哦。打死咗佢先。OK，打佢。用尖反擊都冇用啦，我打死咗佢㗎啦。哦。能天使高達 EX。嘣！跟住再打一隻，就打佢啦。用第二招啦。佢仲爭少少。隻招都好啊！咦，仲可以打多次啊？嗰個就係能天使可以打3次嘅，所以點解佢咁勁嘅？就係咁嘅啫。睇下佢唔片先喎，好似變好咗喎。挑唔挑戰佢？挑戰啊！挑戰，一定挑戰。好多啊，好多敵人啊！我唔會俾佢攻擊到啊！有地圖炮啊佢，咁我先行過呢度先。仲有30秒咋？咩啊？30秒。我佢咁多血。